OK，咁第四條就好明白佢做咩啊？叫你 D 啦，咪 D 咯。keep 前 D 後，再加翻呢個要用 train rule 嘅，不過佢 x 減 k 咧 D 完都係變咗1啫。再加翻 keep 後 D 前就變1啦。好啦，抽個 common factor。個 common factor 係咩咧？嗱，睇你抽唔抽1/2出嚟。如果唔抽咧，抽次方最細嗰個。由於前面嗰個俾人 D 咗一次啊，所以咧佢剩翻低就1/2啦。x 減14，而後邊咧係會完完整整係剩低括弧嘅 x 減 k 一次方出嚟嘅。咁呢度其實係要簡化嘅，因為佢 in term of k 嘛。如果佢唔使你簡化，呢個其中一個步驟，咁最後就最好就抽埋1/2啦。即係呢個1/2你都要照抽埋出嚟。咁夾硬嚟嘅，抽1/2後邊嗰個冇得抽嘅話，就補翻2俾佢。係啦，咁樣補翻俾佢嘅。如果佢冇得抽嘅話，咁當然我哋繼續做簡化啦。前邊就冇嘢好做㗎啦。咁就變咗3x 減14減 2k。咁呢度就做完 A part 㗎啦。咁跟住揾翻 k n m 咁啲數值。咁我哋唯一嘅提示就係俾咗你咧，呢個 tangent 咧喺呢個 point 咧條 equation 係呢一個。咁呢度咧就用少少你以前學過嘅嘢啦。slope 等於負 a over b， 即係負9 over 2。咁呢個就係 core 嘢啦。我哋要揾翻個 slope 出嚟啦。個 slope 俾咗我哋負9 over 2。咁 dy dx 其實都係 slope 嚟嘅，所以 dy dx 動一動 x 等於3咧，就會等於負9 over 2。咁負9 over 2，咁塞翻個3入去啦。咁你塞翻入去，咁呢度我會寫做分數嘅。咁寫翻做分數咧，sorry，呢個變咗3啦。好，跟住塞翻入去上邊咧，就變咗9啦，減14減 2k， 又等於負9 over 2。咁呢度有個技巧嘅，會方便少少，咁樣可以約咗佢嘅。咁樣可以約咗佢。咁我哋跟住就交叉相乘啦，不過都冇咩好交叉，因為呢邊即係9寫翻3減 k 1/2次方。咁呢邊咧就係變咗負5減 2k。好啦，跟住將個9咧兩邊一齊2次咗佢啦，俾個2次佢啦。最主要係抵消咗開方根嘅上81 3減 k。咁呢邊咧就乘翻開25加20k 再加4k 2次，咁佢就會變咗 quadratic equation 㗎。咁當然你要調埋過嚟啦，咁寫靚啲佢啦。咁調埋過嚟就4k 2次，減翻61k，sorry，加嚟呢個。加翻101k， 再減翻218等於0，咁跟住 formula 01啦。k 就等於2，哇，負27.25。咁負27.25就放心啦，一定都係 k 係一個 constant 同埋 x。
好啦，呢個咧-27.25咧，其實你放翻入去之後咧，發覺有啲問題要 reject 咗佢嘅，咁呢度就唔需要呢個啦 ，reject 咗佢。咁佢係有問題計唔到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揾咗 K 啦，咁跟住到 N 啦，同埋 M。咁咧，其實先要順次序嘅，咁樣要揾 N 先嘅。咁而家我哋知咧 K 係等於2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 N 㗎啦。因為我哋 put 3n into y，n 等於3減2，因為已經知 K 係幾多啦。我先抄條式出嚟。咁啊 ，x 減21，咁咪塞翻入去啦。好啦，咁3減2係1嚟，即幾多次方都係1啦，咁啊冇特別，所以呢個就變咗-11，n 等於-11，咁呢個計完。咁最尾你要揾埋個m 啫，咁 m 又係代入去嘅，不過今次代第二條式 ，put 3-11 into 呢個9x 加 2y 加 m 等於0。9-3-2-11加 m 等於0，咁即係22減27，即係-5啦。咁呢度就計完啦。